Hello，嚟到水洗牛皮紙嘅第3集啦。今次呢，就會同大家一齊整一個有散紙格嘅短銀包。首先要根據紙樣剪出水洗牛皮紙同埋布，另外要準備一些四合扣。我哋會整咗個散紙位先嘅。首先拎出長方形嗰塊啦，喺左右兩邊2cm嘅地方向內接，然之後喺呢2cm入面呢，再分翻1cm向外接。咁你就會得到呢個好似青蛙咁嘅形狀啦。然之後可以拎出散紙位鑽石形嘅呢張水洗牛皮紙，喺長啲嘅一面度1cm接一條接痕。呢一塊呢會係我哋個散紙位嘅蓋啦，咁所以呢，要喺短啲嗰一面預留一個位呢，要嚟裝四合扣嘅。搭好咗位置之後呢，就用鉸剪剪一個細細地嘅窿就得噶啦。然後拎翻頭先張好似青蛙形狀嘅水洗牛皮紙出嚟啦，放上我哋呢一個散紙包嘅蓋，再喺頭先我哋剪咗窿嘅地方畫一個記號，剪翻一個窿出嚟，跟住就可以裝四合扣啦。四合扣一套會有4隻，呢2個係面，呢2個係底。我哋裝嘅時候記得要注意翻個方向。呢個係用嚟裝四合扣嘅工具，2支棍，1支粒，1支突，另外個箭呢都係1粒1突嘅。我哋裝咗個底先，咁呢拎翻頭先好似青蛙嗰張紙啦，將幼啲嗰個呢擺喺底，粗啲嗰粒呢就擺喺面，成份放上去突出嚟嘅箭上面啦，再用粒入去嗰支棍，配合埋錘仔揼，直到佢實咗就得噶啦。散紙包嘅蓋都係一樣咁樣處理啦，不過就會用到粒嘅面同埋突出嚟嘅棍，同樣都係將呢個四合扣呢固定咗就得噶啦。整完就會係咁樣嘅樣噶啦，你可以見到呢個四合扣係好穩陣咁樣黐實咗喺個水洗牛皮紙上面嘅。裝好咗個四合扣之後呢，就可以試下拍唔拍得埋啦。冇問題呢，就可以將我哋呢個青蛙形狀嘅散紙位放喺內層大長方形水洗牛皮紙上面啦。對齊咗喺右下角之後呢，就喺最外面連一條線，同埋呢接好咗佢，再喺左邊都連一行線，就會係咁樣噶啦。記得左右兩邊連好咗之後呢，要接得翻一個青蛙嘅形狀喎。跟住呢，就可以將個鑽石形嘅蓋呢都放埋上去，喺入面連一行線啦。處理完散紙位之後呢，就要處理卡位嘅位置啦。上次一樣啦，都係排好2個梯形，一個長方形之後呢，喺最高嘅梯形底部連一行線，再放上第2層嘅梯形，都係連一行線喺佢嘅底。然後呢，就放埋個細嘅長方形上去啦，喺右邊嘅位置呢，連翻一行線。跟住就要處理外層嘅部分啦，拎出大嘅長方形啦，同埋你塊布連一行直線固定咗位置之後呢，就要將4邊接翻好。喺頭先呢，固定咗塊布嘅位置嗰一行呢，可以貼邊咁樣連翻一行裝飾線，就好似咁樣。為咗防止塊布走位呢，我接好晒4面之後呢，會用夾仔夾實佢啦，到縫嘅時候呢，先至掹翻開啲夾仔。順次序咁樣搭好咗有散紙包嗰個內層啦，剪多一塊額外嘅長方形內層，再加埋我哋嘅外層之後呢，就可以喺右面呢連一條直線，然後接翻好個散紙格喺底部連一行直線，淨係連散紙格就得噶啦。然後就喺卡位嘅左邊連一行直線固定，最後就連埋個卡位嘅底部。縫好晒之後呢，你可以見到其實銀包嘅外圍同埋內圍呢係有少少距離嘅，係用嚟留翻啲位放銀紙啦。咁所以我哋頭先散紙位同埋卡位嘅底部記得唔好一次過連喎。就係咁就整好咗個銀包啦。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如果有啲咩片想睇或者有咩想問嘅話呢，可以喺 Facebook、Instagram 或者喺 comment 話俾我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你條尾。